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我哋係香港中文大學統計系。咁我哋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講一講咧，就係 R 咧，我哋啱啱初學噶嘛，所以我哋就要學好咧佢 R 嘅語法同埋佢嘅一啲係命名嘅規範嘅。咁啊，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咁啊，我哋就先會介紹一下乜嘢係 R 嘅語法啦。好，咁啊，我哋講清楚乜嘢係為之 syntax 語法先。咁其實咧喺programming 入面啦，係語法咧就係指咧係我哋要喺特定嘅符號組合咧就有啲規則嘅。咁呢啲組合咧就可以視為咧係好似係 programming 入面嘅一個正確嘅文法，佢嘅 grammar 嘅。咁啊，我哋就好似喺英文入面啦。咁如果我哋將啲逗號啊、其他標點符號啊撈亂嘅話咧，就會成個句子嘅意思都唔同咗啦。咁所以咧，我哋如果喺 R 入面咧用咗唔啱嘅語法咧，都會有好多嘅 bugs 啊，即係錯誤啦，仲會有好多意外資料嘅結果添嘅。好，咁跟住我哋就再講下點解佢好重要咯喎。咁啊，我哋可能會諗啦，咁其實點解我哋要咁關心 R 嘅語法或者佢嘅呢啲 naming conventions 命名規範呢？咁啊，尤其係喺風險管理同埋精算科學或者係統計入面啦，咁其實我哋呢係清晰嘅組織呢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咧喺我哋成日都要處理咧一啲好複雜嘅數據啦，咁啊同埋啲計數都好複雜啦，咁所以我哋咧就要一啲係結構良好嘅 code 啦，即係佢哋嘅代碼啦，同埋清晰嘅命名規範咧，先至可以做到以下呢幾樣嘢嘅喎。第一咧就係可以咧快速理解同埋幫你啲代碼啲 code 咧做好 debug，即係調試啦。咁啊第二咧就係咧，因為我哋喺工作嘅時候呢，係好多時要同其他人合作嘅，咁所以呢，我哋如果寫得啲語句呢寫得好嘅話呢，就可以同其他人呢更加有效咁合作啦。咁同埋呢，就係呢一個 maintainable code over time 嘅意思呢，就即係話呢，隨住時間過咗之後呢，你再睇翻你嘅 code 呢，即係呢你嘅代碼呢，都唔會呢一頭煙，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喎，係啦。咁到下一個 point 咧，下一個重點咧就係咧，我哋咧開始做嘢嘅時候咧，咁我哋其實咧即係要喺一個專業嘅環境下咧，就要咧係用翻咧呢啲咁清晰嘅代碼咧，先至可以反映到你自己嘅技能啦，同埋你嘅專業程度嘅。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會開始咧講下咧 R 語法咧究竟咧係有啲咩重點啦。好，第一咧就係呢啲嘅基本命令同埋運算符號啦。咁其實咧 R 咧就有好多唔同嘅command 命令啦，同埋佢嘅符號嘅。咁啊，譬如我哋咧先做個簡介啦。我哋會有最基本嘅算術運算，即係四則運算啦，就有加、減、乘同埋除嘅。咁譬如咧，我哋將呢一個1+1打落去個 R 嘅時候咧，就會咧直接俾個答案咧就係2俾我哋嘅。咁啊，我哋咧就記住咯，喺 R 入面咧就一定要用翻正確嘅計算符號，即係譬如呢度乘同除咧，你打個 X 落去，或者咧你打到一個除號落去咧，佢係唔會識得解噶。咁你打錯咗咧，就會計錯數噶啦。又譬如咧，我哋喺數學上面咧係都可以用一個點一個 dot 去代表乘法噶嘛。但係喺 R 嘅語法嚟講咧，我哋係唔可以用點去取代乘法嘅。如果打咗落去咧，就會冇結果噶啦。好，咁跟住下一個項目咯，就係咧我哋會有換行同埋分號嘅。咁啊，首先咧都係呢啲換行啦，同埋咁啊，我哋會喺 R 入面咧，其實每一個命令每一個 command 咧，都會寫喺新嘅一行上面嘅，係啦。咁啊，因為佢係咁樣運行嘅。咁啊，不過其實咧，如果你覺得佢嗰幾個嘅命令咧係可以擺埋一齊嘅話咧，你都可以咧將佢哋擺埋一行，而用一個 semicolon 分號咧去做分隔嘅。咁譬如我哋可以睇到呢個例子咯，即係 A 就係會我哋擺咗5呢個數字入去啦。
然之後咧 B 咧就會擺10呢個數字入去，而中間咧就係我哋用咗一個分號去分隔，所以呢一行咧 R 咧就已經一次過執行晒2個指令啦。咁啊呢度啦，我哋要小心啦，就係咧打落去嘅時候咧，有時就好似大家喺中文嘅時候作文啊，用得太多逗號咧，就會撈埋一齊咧，有時咧就會咧非常之累贅，所以咧就適可而止，一個起2、3個字就已經好好噶啦。好，咁第3樣啦，咁啊上次都有同大家講過嘅，咁我哋咧就係個 comments 即係注釋咧喺 R 入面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咧我哋做好佢嘅話咧就可以咧會更加清晰，同人哋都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嘛。咁我哋 R 咧就上次都講過，就係咧我哋會用呢個井號咧就作為個 comments 注釋嘅。咁啊我哋會譬如將呢度打落去嘅話咧，就會係淨係方便我哋去查閱，但係咧就唔會執行任何嘅指令嘅。咁啊所以啦，我哋打完個注釋之後咧，就可以咧令到自己或者係將來其他人嘅時候咧，要睇翻自己個代碼做緊乜嘢，就會方便好多啦。好，咁啊最後咯，咁就係咧係呢一個 R 語法咧，因為其實真係佢好在咧就係嗰啲嘅錯誤信息咧，即係 error messages 咧，係都會講得比較仔細嘅。咁因為佢都其實佢對於我頭先都講過啦，個語法個結構好緊要嘅，所以你一錯嘅時候咧，佢就會即刻通知你有咩問題嘅。咁啊，所以咧，如果我哋咧可以熟悉到咧常見嘅呢啲錯誤咧，咁樣咧就會好快就知道咧有啲咩解決嘅方法啦。而後面咧，我哋都會分享咧有啲乜嘢常見嘅錯誤嘅。咁啊，譬如呢個都好常見嘅啦，就係咧係要打一對括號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打漏咗後面嗰個閂括號，所以咧就會個 R 程式咧就行唔到咧，就有錯誤嘅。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將頭先咧嘅呢幾個曲咧就示範一下用個 R。好，咁我哋咧就嚟到 R 嘅畫面啦。咁頭先我都講過加減乘除啦，我哋不妨試一試1加1。好，大家記得等於2咯，冇錯。咁啊，其實佢嘅4則運算都冇問題嘅。1加2乘3，冇錯啦，就係7。咁譬如我哋會打咗係1加2括號3，咁樣會點呢？就係因為咧，我哋喺數學上面咧係可以唔用乘號咧，已經做到乘法嘅效果。但係因為 R 咧個睇呢一個句子嘅方法咧，就唔係我哋理解嘅1加2乘3嘅，所以呢度咧就出現咗個錯誤啦。咁跟住我呢個已經示範咗個錯誤啦，我再做一做個分號俾大家睇。咁啊1加1再落個逗號的話咧係唔可以噶，咁我哋就會。佢就話唔知點解有個逗號喺度啦。咁我哋其實咧要做嘅係要用翻個分號，咁啊2加5。咁所以咧佢就一次過咧執行晒2個指令啦，就係一個係分號，咁啊隔開咗2次唔同嘅計算咯。好，咁我哋咧就可以去下一個部分咯。好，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講下咧 R 嘅一啲命名規範，即係講緊咩咧？就係講緊咧我哋嗰啲嘅函數啊或者變數要點搞嘅。好，咁我哋咧就嚟到呢度啦，我哋都一樣會係分咗4個重點嘅。咁啊，其實咧我再詳細啲講一講啊。咁命名規範咧，其實就係咧要幫我哋嘅 code 代碼入面嘅變數 variable、functions 函數同埋其他咧嘅一啲程式嘅符號咧就係命名嘅。咁我哋咧就需要一套咧係有規則或者係一個指南啦。咁呢一點咧喺我哋咧處理好龐大嘅項目或者同其他人合作嘅時候咧就非常之重要啦。好，咁第一樣咧就係咧呢個常見嘅啦，我哋係應該要有一個有意義嘅描述性名稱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講緊咧我哋幫一個 variable 變量改名嘅時候咧，係應該咧要好有意
描述性，令到其他人知道做緊乜嘢嘅。與其咧，我哋就咁好求其是但咁樣就咁用個 A 啊、X 啊、Y 啊、Try 啊、Test 啊呢啲咧就係唔好嘅名啦。咁所以我哋咧就應該要用翻呢個，譬如係 Net Income 淨收入咧，咁大家一睇咧就知道咧呢一個究竟係乜嘢嘅符號咯。咁跟住呢個咯，下一個咧就係講緊咧呢兩種嘅命名方法。咁啊，其實咧我哋咧就會有兩種常見嘅命名方法啦，一種咧就係叫做蛇形命名法，另外一種咧就叫做駝峰命名法。咁其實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咧蛇形咧就喺中間咧，我哋會落翻個底線去做分隔唔同嘅單詞。咁啊，如果係駝峰嘅話咧，就係透過咧係將每一個單詞嘅第一個字母咧變咗做 capital letter 大寫咧，咁樣就會係突咗上去噶嘛，所以佢就係駝峰，佢就係蛇。咁啊，兩款嘅方法咧都會有人用嘅。咁不過最緊要咧就係咧留意翻咧，我哋咧要喺做個 R 嘅代碼嘅時候咧，就要保持翻一致。因為咧你用一啲又唔用又另外一啲咧，咁你咧就會好容易撈亂嘅啦。又或者你係咧係同其他人合作嘅時候咧，大家就要有個共識係用邊一種啦。而呢一個圖咧就係大概展示到咧係呢兩種嘅命名方法嘅比例嘅。好，咁跟住就下一個咯。下一個咧就係咧我哋喺 R 入面咧盡量改名嘅時候咧就唔好用啲奇怪嘅特殊符號。咁啊，除咗頭先講過嘅底線 underscore 之外咧，就唔好啦。咁譬如咧，點解下面呢個例子用個橫唔係咁好咧？因為呢個橫咧，你除咗係 hyphen 之外咧，都可以係負數或者減數嘅意思。咁同埋一個常見嘅錯誤咧，就係咧就咁用咗個空格。空格係唔得嘅，因為空格喺 R 嗰度咧就會當成咧你係執行下一個項目嘅指令，所以記住係唔可以用空格㗎。咁啊，做第四個咯，就係咧 R 咧對大小寫係非常之敏感嘅，即係咧我哋咁樣打嘅時候咧，譬如呢個大街同呢兩個係細街。咁呢兩個嘅 variable 咧，就會係視為咧兩個完全唔同嘅 variable 變量噶咯喎。咁樣咧就會你有時想引翻之前嘅變量嘅時候咧，就會發現點解引唔到咧？原來就係因為大家咧用錯咗大細街嘅。咁啊，我哋記住咯，要避免呢啲錯誤咧，就要係保持一致，全大街或者全細街係啦。咁我哋又可以再做一個示範啦。好，咁頭先講過嘅問題啦，譬如我哋個名咧就應該係唔可以用呢個特殊符號嘅，譬如我咁樣打啦。咁譬如我係咁樣咧 ，Hello World 等於1咧，咁就冇問題嘅。咁譬如我打翻佢呢個變數出嚟咧，就會揾得翻係1嘅咯喎。咁但係譬如我打 Hello World 中間用空格等於2。就即刻有問題啦，好多咁我哋初學嘅時候咧就未必咁清楚咧，原來呢個問題係由個空格而嚟嘅。咁啊，譬如我哋再嚟啦，呢一個譬如我哋用咗 hyphen 咁樣嘅，咁都係啦。點解唔得啊？因為佢唔係當 hyphen 係一個文字嘅符號，而係一個咧佢喺程式要執行嘅一個符號，所以咪有問題咯。係啦，咁啊，所以我哋咧就示範咗咧呢度咧就係常見嘅錯誤啦。好，咁跟住落嚟呢，我哋就會呢再講呢最後一個部分啦，就係呢我哋會常見嘅 R 語法錯誤啦，咁咪希望大家可以迴避到。咁我哋呢就常見嘅 R 語法錯誤呢，同埋佢嘅 debug 調試方法呢，通常呢就都係以下幾種噶啦。咁我哋了解佢哋呢都非常之重要嘅，尤其是我哋係新手啊嘛。咁啊，我哋呢就不妨睇下面有啲問題啦。通常咧，其實第一個我都教咗好多同學仔咧，發現最常出現嘅問題咧，就係咧打完一段嘅 code 一段嘅代碼咧，就發現有個加號喺前面，唔知發生咩事喎。
咁其實咧多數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咧係冇打好咧佢個刪括號啊，咁所以咧個加號就即係同你講咧，你嗰段代碼嗰段曲咧係未完成嘅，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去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啦。咁啊，我哋一陣間咧都會再示範一下嘅。咁跟住咧就係下一個咯喎，下一個咧就係通常咧就係串錯字或者係個 function 個名嘅。咁即係點咧？譬如呢度大家望真啲喎，打錯咩咧？MYDTA 打漏咗個 A 字，所以咧就揾唔翻出嚟。咁我哋咧又再去 R 嗰邊咧示範一下嘅。係啦，咁譬如我打翻先，Hello World，係咪啊？我哋一打錯咗字，咁咪唔會揾得翻個詞語出嚟咯。咁啊，我哋都要留意翻咯。咁譬如頭先，譬如我咁樣又打一次啦。咁譬如係咁樣啦。哎呀，唔得喎，因為頭先都同大家講過，大世界咧係完全係唔同嘅，所以係唔會揾到同一個變數出嚟嘅。咁跟住我又再試下咯。譬如我想打係呢一個，我會再教大家嘅。咁呢個咧係啱噶嘛？咁因為咧我就開咗 R 嘅自動完成模式，所以佢咧就會有個刪括號幫我包住咗啦。但係譬如有時咧我哋冇喎，咁可能係咁樣啦。跟住，哎呀，點解會停咗喺度有個加號咧？原來就係佢提醒我哋咧1到3後面咧仲要有個刪括號，我而家打翻落去，再撳 Enter， 咁就會計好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常見咧出現加號嘅情況咧，我哋要點樣處理嘅？就係咁樣樣啦。好，咁我哋就再講埋剩低嘅嗰2個常見嘅錯誤啦。好，咁第3個常見嘅錯誤咧，其實就係咧，因為我哋咧唔小心用咗一啲咧叫做 reserved words，即係保留字詞咧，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咧個 R 程式入面咧預設咗一啲嘅函數咧，或者佢嘅一啲語法咧係會用到嘅。譬如你打 if 擺落10咧，就唔得嘅，因為 if 咧都好明顯啦。if 係一個常見嘅 programming 嘅語句嚟嘅。如果你想佔用佢個詞語咧，就唔可以嘅。咁譬如有邊啲啊？譬如頭先我打過嘅 mean 平均數，你唔可以直接打個 mean，因為咧佢已經係一個會喺 R 內置用嚟計數嘅詞語，所以我哋唔可以直接盜用佢嘅。係啦，咁啊，再到第4個再常見嘅部分啦，就係咧呢個係 data type mismatch，即係數據類型唔匹配啊！即係點咧？即係咧，我哋 R 咧作為一個可以計數咁叻嘅軟件啦，咁係非常之對於個資訊類型係好敏感嘅。譬如我哋下面呢一個嘅話咧，就係咧，因為呢一個咧加咗個引號咧，就係文字嚟噶嘛。咁你文字加數字咧係唔可以。咁所以譬如呢一個嘅解決方法咧，就係咧，我哋要將個文字咧可以用呢一個嘅代碼咧，將佢變翻做數字嘅。咁譬如有啲複雜啲咧，譬如你一個數字係唔可以加落去一個矩陣 matrix 嗰度咁我哋咧就會係譬如咁樣出錯啦。咁我哋又再試一試。好，咁啊呢度我譬如就想試打 mean 等於50得唔得啊？咁樣咧就今次係得嘅。咁譬如我打 if 等於48得唔得咧？咁唔得啦。點解唔得咧？因為個 if 咧再等於咧，佢其實係想你係 if 係一個條件式，佢諗緊你係咪想打某啲嘢咁樣。咁所以你打翻 mean 咧，咁都會出嘅。咁但係咁樣咧就好容易會搞錯咗啦。咁譬如我打係 variance 等於5咧，咁都可以嘅，因為我哋個電腦個 R 咧來自就唔係用呢個名咁樣嘅，係啦。咁譬如我再下次打頂等於3得唔得啊？咁我哋又再打頂咯，都得嘅。但係咧，你遲啲一混合到咧啲程式入面咧有 if 又有頂嘅時候咧，就會非常之混亂，打完都唔知自己打緊乜嘢啦。
咁啊，再講頭先嗰個類型唔匹配啦。咁譬如我哋會係譬如我哋頭先試過，咁啊我哋譬如咁啦，test 等於2，咁即係點咧？咁即係其實咧呢個2咧係一個文字嚟嘅。譬如我打 test 再加6咧，咁就唔得啦，因為文字加數字咧係唔 OK 嘅，係啦。咁所以就會係咁樣啦，就大致。好，咁啊，去到最尾嘅部分，我哋就講下咧，即係總結翻咧有啲乜嘢嘅 debugging strategies，即係一啲調試嘅技巧啦。咁啊，其實都係最簡單咧，就係咧一出現錯誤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細心留意翻 R 俾咗啲乜嘢嘅 error message，即係錯誤報告俾我哋嘅。你睇完之後咧，往往咧首先第一樣嘢咧就知道係，譬如一大段嘅代碼入面咧，知道邊一行有錯先啊嘛。咁通常咧，佢都會講俾你聽係邊個位，甚至會幫你highlight 埋佢嘅指向嗰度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可以透過呢一個方法咧，好容易知道自己錯乜啦。咁然之後咧，第二個咧就係咧，我哋用一個新嘅 function、新嘅功能嘅時候咧，譬如出咗錯咧，我哋就可以用翻咧上次教過大家嘅問號或者 help 加翻嗰一個 function 咧，去查翻咧究竟要點樣用嘅。咁所以呢個情況下咧，就可以咧跟翻人哋喺個官方嘅 documentation 喺個文檔入面介紹嘅方法咧，去打翻好個曲咧，咁就萬無一失啦。好，咁啊，今日咧我哋嘅短片就去到呢度啦。咁啊，希望今次同大家咧就介紹咗 R 嘅語法同埋命名嘅規則咧，就可以對大家有幫助嘅。咁啊，我哋記得咧練好佢啦。咁啊，可以令到咧之後揾錯誤 debug 調試嘅時候咧就更加方便啦。咁啊，我哋下堂咧就會再同大家介紹咧 R 咧有乜嘢唔同嘅數學公式同功能啦。咁啊，多謝大家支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